琴晚啊開呢個聖誕 party，咁啊一大隻燒火雞啦，咁啊食唔晒啦，當然咁就另外亦都剩咗好多啲做沙律嘅菜，咁所以今日晏晝咧就唔好嘥，即刻諗咗啲嘢搞搞佢，咁咧就嗱件火雞就起咗好大嚿雞胸肉出嚟啦，亦都另外有啲雞髀肉啊碎肉啦，咁咧於是乎就將啲肉咧就攞咁啲出嚟切碎佢。咁另外嗰啲沙律菜咧，即係呢一類咧，其實好大部分都係啲不同種類嘅生菜嚟嘅，就揦一紮出嚟咧，就切晒絲，咁就嚟個火雞炒飯。咁啊，主要材料都係啲火雞肉啦、生菜絲啦，咁啊啲飯啦，咁啊冷飯啦，最好係冷飯啦，炒冷飯。咁啊切咗定嗰啲葱啊、芫茜啊，咁另外幾隻雞蛋，咁就整個火雞炒飯啦。咁啊，首先就燒熱隻鑊同埋落啲油啦。咁我用不鏽鋼鑊炒，咁所以咧就唔好太猛火。咁我通常都係用中火咁就 O K 噶啦。因為太猛火會黐底嘅。咁用中火咁啊稍稍煮熱啲油。咁最主要咧就係觀察佢開始就凍鑊落油，咁跟住咧就觀察佢。直至到佢有少少油紋出現咧，咁個溫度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啊等一等佢啦。咁油紋即係表面有少少類似一啲波紋咁樣啦。咁啊跟住啊發定啲雞蛋啦，3隻雞蛋。見到開始有啲油紋啦，同埋都有啲少少嘅煙出現，千祈唔好大煙，大煙就過熱㗎啦。咁跟住咧就落雞蛋，一落完雞蛋之後咧就可以落飯。雞蛋咧就係一半半啦，即係有啲生有少少熟，咁咧就撈埋啲飯，咁我覺得咁係最好食嘅。咁你當然有啲人做法咧，就將啲雞蛋先好晒，切晒絲先落去炒啦。有啲就用生雞蛋炒啦。咁我即係炒嗰啲飯先，幫個生雞蛋落去啦。咁個人中意啦，我就中意有少少生少少熟咁樣撈咗啲雞蛋落去，咁啲飯就會好香。嗱，同埋 keep 住呢個溫度咧，你見啲飯咧唔黐底嘅，乜滯嘅。咁炒到咁上下咧，就可以落埋啲火雞肉落去啦。咁啊都幾多飯啊！咁多飯就難炒少少啦，你可以少啲飯嘅，因為就我都有幾個人食啦。咁啊連埋工人連埋我仔成4個人食，咁啊炒多少少咯。係㗎，我炒完工人食㗎，好正啊！我打我工。因為我煮好食嘅工人啊嘛，我成日都係即係唔餓㗎，話工人煮啲嘢唔好食㗎。咁啊，成日叫工人帶你睇下我 YouTube 啦，你睇完跟住煮得㗎啦，我會食得好開心㗎咁樣咯。咁啊，如果隻鑊大啲，咪可以拋下啲飯咯。咁我隻鑊又唔係好夠大，咁所以而家唔拋啦，拋落去周圍都係咯。咁又唔想啲菜太快熟咧，咁所以就唔落菜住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調味，少少鹽啦，即咁多生抽啦。嗱，你記得不鏽鋼鑊都唔黐底㗎，最緊要係個溫度咯，你唔好開到好熱，咁就會黐㗎啦。同埋個幾時開始要落嘢咯。
咁啊，跟住就試下夠唔夠味啊啲飯。差唔多，可以再落多少少鹽，係咁多就夠。咁啊，落少少胡椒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落埋啲菜。跟手再落埋啲葱同埋芫茜，好熄火搞掂。咁呢個炒飯就煮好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個聖誕火雞炒飯啦，望落都幾靚仔啊！咁我開飯啦，嗱睇睇，真係不鏽鋼鑊冇黐底，唔係講笑。嗰個不鏽鋼鑊炒飯咧，其實個技巧最緊要就係凍鑊落油，咁咧就中火，唔可以大猛火嘅。咁咧就起油聞，係咪有少少煙嘅時候就開始炒啦。咁同埋個火一定唔可以 keep， 一定唔可以太猛 ，keep 住都係要係中火嘅啫。咁佢跟住你睇，成個飯炒完係唔黐底，啲堆都唔黐。咁啊，工人唔夠膽㗎，佢話佢炒過唔掂㗎，黐底㗎。佢只係夠膽用易潔鑊㗎咋，但係我就好中意用不鏽鋼鑊㗎，因為我覺得一嚟用不鏽鋼鑊，我用不鏽鋼鑊鏟去炒啦，炒起上嚟好用啲、好炒啲、好力啲啦，唔使個驚烤花個鑊啦咁。另外有少少挑戰高難度啊嘛，佢整唔到我整到，咁先至係阿 Sir 啊嘛。